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相信 DJI 咪咧，大家都一定都唔陌生噶啦。咁因為咧，由佢 DJI 咪嘅1代啦、2代啦，去到 DJI Mini 啦，而家去到最新冇錯，大家聽緊呢把聲咧，就係 DJI 咪3嘅一個聲音。咁至於呢一支咪咧，今代咧改進啲乜嘢咧？有啲咩唔同咗？對比係 Mini 咧，又或者對比喺咪2咧，有咩分別？呢條片咧，會慢慢同大家咧講下呢隻咪3咧有咩新嘅技術擺咗落去，亦都有啲咩咁勁嘅。咁開條片之前嘅 like subscribe channel 有咩意見下面留言多啲，一齊傾下嘅。有咩嘢咧就隨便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啦。咁我哋去試咗個咪先，因為咧實在太多新功能同埋太勁啦，咁同大家去介紹下啦。咁同大家講下啦個發射器嘅外觀先啦，咁一個半透明嘅狀態啦，咁後面咧就同 Mini 唔同嘅，佢係個磁吸可以咧即係更換啦，咁就係咧可以換一個夾啦，又或者換磁石都得，咁變咗咧唔使咧係再喺個夾上面加磁石嘅，咁呢個咧係會令到咧成支咪個厚度咧即係會方便咗，唔使疊上疊啊嘛，咁所以我都幾中意咧呢個咧嘅設計啦，就可以拆咗個夾佢，因為個夾咧就係磁吸嘅，咁亦都係磁翻自己嘅磁石上去啦，咁呢個我都係個中意嘅設計嚟嘅。另外最緊要嘅就係佢支援啦4粒嘅發射，咁呢個都係一個新嘅設計啦。咁今度咧連 3.5mm 嘅線都升級埋，咁一個咧帶鎖嘅 3.5mm， 咁可以插翻咧落去個接收嘅時候咧，又可以帶鎖啦，就安全啲啦。咁另外咧，就接收器咧，亦都係有啲似係咪2嗰個嘅接收器嘅，但當然係唔同啦。咁後面咧就有個 Type C 口啦，有個叫可以轉翻 Type C 嘅公頭啦，亦都係可以轉翻 Lightning 啦。咁然後咧前面有個mon 仔啦，咁側邊呢一個係 mon 聲嘅，一個咧係帶鎖嘅 output 嚟嘅。咁所以咧就係可以咧，即係佢話8個接收嘛，咁就可以大家咧可以喺接收嗰度咧就攞翻嗰條聲咧嚟 mon 聲嘅。咁俾大家睇下啦，對比咧 Mini 嘅接收器啦，咁同埋呢隻咪3嘅接收器啦，咁其實咧唔係差好遠嘅啫，咁但係咧即係咪3當然強大好多啦。咁如果大家係用 Sony 嘅相機啦，咁只要買咗 adapter 嘅話，就可以入翻落個即係用翻 MI 頭入翻個相機啦，咁就可以利用到咧佢最新嗰個4 channel 嘅功能啊。咁當然啦，你都要 check 翻咧你嘅裝置 support 唔 support 嘅。咁記得到時咧，大家咧要睇翻個裝置列表咧，就實唔 support 咧自己嘅裝置啦。咁另外咧，咪3咧亦都做到咧雙頻抗干擾啦，變咗一啲複雜環境嘅時候咧，都唔使怕咧去干擾啦，令到啲聲咧斷聲啦。咁再加埋如果內錄嘅話，就更加萬無一失啦。咁其實今次咪3都幾多功能啊，咁你試下咧就用接收器啦，咁同大家講下啲功能啦。咁其實接收器上面咧個轉盤咧就可以俾大家咧較大細聲啦，亦都係較個 level 啦。咁亦都係有 touch mon 啦，俾大家咧即係譬如可以控制咧個 TX 嘅錄同唔錄啦，有冇聲瞄唔瞄聲啦。咁亦都可以咧喺入邊咧較埋咧佢嗰個咧即係嘅個抗噪咧強弱嘅。咁亦都係咧嗰個嘅 EQ 咧都可以喺度搞埋，咁完全係唔需要撳咧，即係個 DX 嗰邊，咁純粹咧就喺邊咧接收器咧就已經可以搞得到噶啦。咁一陣間都會同大家試下咧，無論係 Auto Control 啦、Basic 啦，定係咧即係 Strong 嘅 Control 咧個聲啦，亦都係咧睇個 EQ 咧，其實佢有3隻嘅，因為有 Regular 啦、有 Rich 啦，同埋即係叫做通透嘅。咁3個咧都有各有特色啦。咁睇翻咧各個人咧把聲自己用翻中意用翻邊嘅聲啦。咁但係如果想厚聲啲咧，好明顯咧 Rich 嗰個咧就會厚聲啲嘅。咁但係如果想普通啲嘅，咁就用翻 Regular 都 OK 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想係啲即係聲音咧，即係通透啲嘅、明亮啲嘅，咁你可以用翻個明亮通透嘅模式嘅。咁另外佢呢部機咧就係支援單聲道啦、雙聲道啦同埋4聲道啊。咁如果你4聲道咧就要用翻嗰個轉換 MI 落Sony 相機嗰度啦，又或者係插翻 Type C 入翻去個電腦度咧，亦都係可以用到呢個4聲道模式嘅。另外，因為佢上面有個 3.5mm 嘅監聽位咧，咁就變咗大家可以咧喺入邊咧即係監聽翻個咪嘅聲啦。咁亦都可以揀咧獨立揀個 TX 究竟1啦、2啦定係3、4號咪嘅聲啊，大細聲咁嘅 dB 咧都可以校翻啦。咁因為咧其實都大家都幾中意呢個功能嘅，因為如果你有多個幾個啦或者嘅接收器咧，你就變咗咧可以喺唔同情況下唔同機咧就用翻同一套咪，咁啊唔使翻去咧又話要升聲啊。又要再入翻條聲落去，咁啊方便啲後期剪接啦，咁亦都多機拍攝咧，亦都方便好多啦。
咁同埋我都幾中意咧，佢可以教到咧，即係個接收器咧跟隨個相機開關，咁啊相機開就開，相機關就關。咁呢樣嘢咧我都幾中意嘅，因為可以咧保護即係翻咧個電量咧，肯定咧即係可以跟住部機咧一齊開閂啊嘛。咁另外有功能都幾好用嘅，就係自動增益調節。咁係乜嘢嚟？咁啊，當你開咗之後咧，其實佢有兩個選擇嘅。咁一個自動控制啦，就會自動幫你控制個 level 啦。變咗有時咧太大聲啦，咁太細聲咧，佢將自己 balance 翻嗰個聲音啦，咁都幾好用嘅。咁另外就係有一個咧，就係動態嘅。咁動態嗰個係乜嘢咧？就係咧，如果大家即係譬如得一支咪，咁但係你又想咧，即係叫做想兩個人收啦，又或者兩支咪四個人收，咁其實咧唔同嘅距離啦，唔同大細聲咧，佢都會即係跟住大細咁樣好難搞噶嘛，咁佢都會自動咧幫你校翻咧平衡翻個聲音，咁呢個都幾好用嘅。咁當然仲有一個功能咧，就係我最中意功能之一，就係32bit 嘅浮點內錄啦。咁就可以內錄翻喺呢個發射器嗰度。咁變咗大家咧，就算一 touch wood 啦，真係有啲咩事，即係你接收唔到啦，又或者可能你部機真係錄唔到啦，咁佢都起碼支咪啊，即係幫你錄咗一個快路落去，仲要係可以係32bit嘅。咁如果你唔打開咧，就會係24bit啦。咁而你打開咗功能嘅話咧，就係32bit嚟嘅。咁同埋另外咧，其實佢哋入邊咧都會有一個咧，就可以俾大家校翻一個咧，一個係原文件即係 RAW 嘅 file 啦，即係冇執過聲，冇有嗰啲EQ 啦，又或者抗噪啦。咁另外咧可以校翻一個咧，一個原文件處理嘅 file， 咁咧就係可以咧又變咗咧，就有一個咧佢已經處理咗，譬如已經執咗 denoise 啦，已經執咗即係嗰個嘅即係 EQ 咧嘅 file， 咁啊相對地好容易處理。咁我都建議咧大家咧用呢個原文件處理嘅即係 file 咧會比較容易啲搞嘅。咁以前多機拍攝咧就需要所謂打板啦去對聲啦，咁而家當然咧有新方法啦，咁啊平時咧 DJI 嗰啲嘅，譬如大家用開啦 Pocket 3啊或者 Action 5 Pro 咧，其實都有嗰個時間碼嘅功能啦。咁當然啦，即係 Mi3 都有時間碼功能嘅。咁只要咧你用翻啲時間碼啦，咁啊亦都對應翻你支援嘅裝置啦，例如 DJI 產品啦，例如相機啦。咁如果你全部都係支援嘅話咧，就可以利用時間碼咧去對晒你幾部機，咁啊幾部機拍嘢嘅時候咧，就唔使慢慢去對聲啦。咁呢個對於咧個製作流程嚟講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另外電池盒咧，其實好似咧Mic Mini 嗰個嘅盒嘅，咁啊亦都係咧大少少啦，同埋上面咧寫住 Mi3 啦。咁呢個電池盒咧，其實入邊咧都有啲改進，咁樣整俾大家睇下啦。咁最緊要就係咧，佢除咗充電之外咧，亦都可以支援翻咧插翻啲咪落去嘅時候咧，係 USB 充電啦，同埋過落電腦過嘅內錄嘅資料嘅。咁對比 Mini 嘅話咧，其實佢個盒入邊咧，大家會見到佢個擺線位啦，亦都係整齊咗啦，亦都係有個位咧擺翻大家呢個磁石落去。咁呢個都係咧方便翻大家用磁吸嘅時候咧冇咁麻煩啦。咁當然啦 ，DJI 原生產品梗係支援 DJI Osmo 嘅 Audio 嘅系統啦。咁大家可以咧直接連接咧 Pocket 3啦，或者360啦，又或者佢嘅 Action 啦。咁只要支援咧 DJI Osmo Audio 嘅產品咧，就可以直接連接噶啦。咁其實咧 DJI Mi3 咧係有3檔嘅 control 嘅，咁一係咧就係 off 啦，一個咧就 basic 啦，一個 strong 嘅。咁大家而家聽緊咧就係一個 basic， 咁基本日常我哋會使用 control。咁啊，其實都幾嘈嘅。而家我喺馬路嘅邊隔離咧，大家可以聽下呢個普通 control 嘅聲音。咁即刻又可以校翻咧一個咧即係冇 control 啦，同埋強 control 俾大家聽下聲音嘅喎。咁而家就係 off 咗抗噪嘅聲音啦，都係馬路邊，跟住有啲車行過，咁大家可以聽下用頭先即係基本嘅抗噪啦，覺得係點啦？我相信可能大家有機會辛苦少少嘅，因為都幾嘈嘅喺馬路邊。咁而家咧開咗個強嘅抗噪啦，咁大家聽下都係啦，喺馬路邊嘅聲音，咁應該正常咧強抗噪應該好啲，因為我自己喺唔同嘅地方試過啦，強抗噪的而且確咧係會靜好多嘅。咁但係當然，即係如果平時大家唔係話好嘈雜嘅環境啦，咁其實咧唔使開強都得嘅。咁但係你話即係如果喺馬路邊啦，或者甚至我試過即係拍嘅嘢啦，喺個即係 DJ 隔離打碟嘅時候都要講嘢啦，要訪問啦，咁就冇辦法啦。咁啊開啲強抗噪或者基本抗噪，基本上一定㗎啦。咁其實咧，即係今次 DJI Mi3咧，即係除咗抗噪之外咧，仲有一個哇好嘈嘅係啦，除咗抗噪之外咧，都仲有咧一個咧 EQ 嘅功能可以俾大家教嘅。
咁就係咧，就佢而家大家聽緊咧，就係一個 regular 嘅 EQ 嘅模式啦。咁就佢就幫大家咧，即係將個聲音咧，即係校翻唔同嘅，譬如明亮啦，譬如係 rich 即係豐富啲嘅，即係厚啲嘅聲啦。咁大家都可以聽下，而家喺一個叫 regular 普通嘅情況之下，最普通嘅時候，咁大家聽下個音質係點啦。好，即刻又轉咗啦 ，which 啦，咁大家都可以聽下啦，而家個聲音有咩分別啦？咁我繼續都同大家講嘢，你一路都聽住咧個聲音嘅改變係點樣？咁正常咧呢個 EQ 咧會比較厚聲啲啦。咁其實因為有啲人咧就中意呢啲人聲比較厚啲啦、厚實啲啦，覺得好聽啲啦。咁呢個都係好正常嘅。咁啊睇下大家中意邊個聲音啦。咁而家即刻又轉翻呢一個明亮嘅聲音俾大家聽下個分別啦。好，而家咧就轉翻個明亮嘅聲音啦，大家聽下個分別喺邊度啦，亦都大家中意邊個聲音，歡迎下邊留言一齊傾下邊個聲音係你係中意多啲嘅喎。咁其實咧，即係呢套咪咧，收咗之後咧，其實都收咗段時間啦。咁同大家咧，都係實踐咗好多唔同嘅即係地方啦。咁但係因為咧工作關係咧，咁就唔可以即係俾大家睇嗰啲片啦。咁但係咧喺嘅唔同嘅地方啦，或亦都唔同嘅場合啦，尤其是好嘈嘅地方咧，的而且確係幫到好多啊。咁而且其實咧，佢嗰個即係叫做4發係8收嘅功能咧，我真係好想試嘅。咁但係因為咧，即係今次咧，因為都未可以咧，即係試到呢個功能。咁啊，希望日後咧又可以有機會可以試到俾大家睇啦。因為呢個功能係真係吸引嘅。咁如果大家咧對呢對咪，如果大家對呢套咪有興趣咧，咁可以自己去留意下啦。咁亦都係啦，嘅 like subscribe channel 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嘅。咁大家咧如果對有啲咩嘢想傾咧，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咁如果第日有新嘢咧，就再同大家拍多啲 review 俾大家睇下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